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煮一個兒童不宜嘅餸，叫做黑啤雞嘅，好易整嘅啫，仲要係一鍋過。即刻開始啦！好，首先咧，梗係搞下啲雞啦。嗱，呢一啲雞咧，我就喺街市度買嘅，呢一隻係冰鮮雞嚟嘅。咁啊，雞檔其實咧，除咗新鮮雞之外咧，都有冰鮮雞賣啦。咁樣我哋咧就買咗個冰鮮雞，跟住咧叫佢斬件，翻到嚟咧。你一定要咧就係沖洗啲雞啊嚇，咁啊沖洗啲雞點沖咧？沖洗咗水喉一次啦，跟住咧我就會啤水嘅。咩叫啤水啊？就係擺一個類似啲咁嘅兜度，然後咧開個水喉，一路肥住啲雞。不過咧係一個好慢嘅水喉，等佢咧慢慢咧將啲污糟嘢咧啤晒出嚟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啤到咧嗰啲水咧，你見到咦清咯喎，咁啊即係 ready 啦。然後因為咧，我哋呢隻雞咧一陣咧係要落鑊煎啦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一定要用個筲箕擎一擎嗰啲水嘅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好多水啦呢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唔想一落鑊咧，就係嗰啲水分咧，令到嗰個煎 pan 咧就完全降溫，咁咧你啲雞就冇咁香，冇咁好食噶啦。OK， 就係咁樣啦。做咗呢一個先。好啦，咁你做好晒之後咧。嗱，我又倒咗啲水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啲雞咧倒咗出去落個兜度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要醃一醃佢咯噃。我哋咧好簡單嘅啫，用啲鹽啦，跟住黑胡椒碎，靚唔靚呢個？哇，我覺得好靚呢個色。好，跟住我哋撈撈佢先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落一啲生粉水去再撈一撈嘅。咁咧，因為放得耐咧，啲粉就沉咗喺底，一定要撈勻咗佢先至倒落嗰個雞度。好，咁啊撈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唔好即係亂咁嚟嘅，即係其實咧係好似抄個底，然後咧將啲雞咧拋一拋上嚟咁樣嘅啫。因為咧呢啲雞咧斬咗件啦，我哋想嗰啲即係依啲，譬如話依啲咁嘅雞件咧，我哋想嗰啲皮黐翻，盡量啦嚇黐喺一個雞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唔好咁大力，因為一大力抄咧佢就會甩噶啦，就係咁咯。好啦，咁咧。呢度抄下抄下，哇！抄到咧啲水冇晒咯喎，吸晒落啲肉度咯噃，咁咧就 ready 啦。包住保鮮紙，放翻落個雪櫃，起碼半小時啊嚇。咁啊，其實咧醃過嘢都得嘅，我覺得。咁啊，所以如果你真係趕住做咧，半粒鐘啊，起碼要 OK。醃緊個雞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批咗呢一個乾葱先嗱，咁啊我一早批咗啦，咁啊保鮮紙包住佢，費事佢乾啦。咁啊而家我哋做少少功夫，咁啊就係將佢咧切一半，that's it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咧包翻好佢，然後薑片啦，刨薑，跟住咧切片，跟住嗱呢抽嘢咧唔係葱嚟嘅噃，呢抽嘢咧就叫做蒜仔，咁啊有啲地方咧就叫佢做蒜苗啊嚇，咁啊呢一個咧就比起葱咧，就有啲唔同嘅香味嘅，呢一個咧其實有少少嗰啲即係蒜味咁樣嘅，而且咧香過用葱去炒嘅 ，OK？ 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咧喺街市度揾咗啲蒜仔嚟去做呢一個黑啤雞，正啊！好啦，嗱，咁啊想俾大家睇下啦，其實有少少唔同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同葱咧，你會見到咧佢粗身啲嘅啲葉 ，OK？ 咁而個根部咧都係會肥大啲嘅。Alright， 咁啊已經洗咗啦，咁我淨係切咗嗰啲鬚啊，就係咁唔要啦。跟住我哋咧就切段咯，好簡單地切段就係咁啦。啊個尾啊唔好要啦，嗰啲尾記得咗添，爭少少嗰啲尾。好，然後咧有一隻新鮮嘅辣椒。好啦，呢一個咧就唔使一定加嘅，事關咧唔係個個都中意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咧少少辣調一調味咧係開心啲嘅。咁如果你話中意食辣嘅，咁你咪加多啲咯。一隻咧，我覺得都夠晒數啦。好，切剁嘅嘢咧，搞掂。而家咧，我哋就等個雞醃好咧，就跟住可以開始煮噶啦。So easy。好啦，雞醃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咯噃。咁我哋今次咧就選用咗呢一個咧平底煎 pan 嘅，因為咧平均啲啦，可以煎得。咁當然呢個冇嘅話咧，可以用翻呢一個鑊做都得嘅。好嗱，已經係燒熱咗噶啦，用中火。而家咧落啲油，好，跟住咧我哋就爆香啲薑片先。嗱，我啊中意咧將呢啲乾葱咧嗰個平面咧
就同啲薑咧一齊咁樣爆一爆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嗰啲乾葱如果一陣咧燶燶地咧，會仲香啲嘅。由佢喺度煎一陣先，幾靚喎啲色，黃同紫色啊 ，very beautiful， 真係好奇妙啊！大自然真係啲顏色，哇，真係靚。繼續係用緊中火去做呢件事。好，擺翻啲薑先。有冇啲窿咧？耶！哇，正，就係咁啦 ，like it。nice， 正啊！very nice， 好開心啊！哇，啲乾葱幾靚，有少少窿啊 ，perfect 啊！開翻大啲個抽氣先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要攞嗰啲蒜仔咯噃。嗱，蒜仔咧我就會攞嗰啲莖部啊同埋根部嗰啲部分咧去爆香佢嘅。哇，正，好香啦已經。very nice，very nice。好，跟住我哋要移一移啦，向側邊啦，因為咧我哋咧就要俾位俾啲雞啦。OK， 而家你個火咧可能要大少少啦，由佢咧就喺度煎一陣，大概咧就係2至3分鐘到啦，由佢喺度煎，唔好搞佢嚇。OK， 咁啊去到1分鐘到咧。個熱力咧開始均勻咗之後咧，其實你個火咧可以校翻去中火噶啦嚇 ，OK？ 而家因為咧佢嘅溫度咧突然間降低咗，於是乎咧你個火要大啲，咁但係唔係全程㗎嚇，1分鐘之後校翻細啲。好啦，我哋去搖一搖嗰啲雞，你會見到咧佢好容易喐到咯喎，咁即係話咧佢已經咧有呢個梅納反應啦，即係話佢嗰啲雞皮啊或者肉咧已經係咧有少少燶咯喎。That's why 咧佢就唔黐嗰個鑊啦，但係咧嗰個技巧嗰個巧妙個 tip 啊嚇就係你一定要俾佢煎，唔好喐佢啊嚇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可以兜一兜啲雞咯喎，哇幾靚 ，so nice，very good，very good。而家咧我就會放嗰啲剩低嘅蒜仔綠色嗰啲部分啦，再兜一兜佢哋。然後咧，我哋做啲咩咧？黑糖，兜一兜佢先。嗱，個火咧仍然係中火㗎嚇。嗱，你加咗糖之後咧，就要小心啲啦，佢會易燶好多嘅。好，跟住期待已久，哇！唔係陳生，係黑生。哇，辣到爆啊，大佬 ！Sorry 啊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開咗一罐，哇！very nice， 搞掂。咁樣當然係唔夠啦，我哋要加少少雞湯，啲咁都得啦。跟住咧生抽，最後咧就係你嘅辣椒啦。然後咧我哋小心翼翼地撈勻佢先。然後咧我就咧揾個蓋，剩翻一條辣，煲滾咗佢之後，我就會較呢個細火，然後咧再燜佢20至到25分鐘嘅嚇。煲滾咗之後先至計嗰個時間 ，OK？Let's wait。好啦，我咧就煮咗佢大概22分鐘到啦嚇，咁啊揭落嚟望望啦，哇，正！然後咧我哋咧開翻一個中火，跟住咧我哋就要落一個芡啦，咁啊搞翻勻佢先啦嚇。咁當然咧同你哋唔好一次過落晒，因為咧我哋未必需要全部嘅芡嘅 ，OK？ 好啦。將佢撈勻啦，然後咧俾佢煮下先，因為咧嗰啲生粉水咧係需要煮一煮咧，先會知道結度係點嘅。好，再嚟咯喎，我想結少少，正，咁啊搞掂噶啦，食得。食得啦，喂，正啊！梗係整嚿雞髀肉下咯，飲少少入先。nice。滑滑，劣。嗱，呢個黑啤雞點解兒童不宜咧？大部分嘅小朋友咧都唔會中意食啲甘甘苦苦嘅嘢嘅。呢一隻咧就其實真係幾啱大人食嘅，因為咧。佢係苦瓜嗰啲 friend 嚟嘅，即係你食落去之後咧啊，有一個衝擊，苦苦地咁樣咧，但係咧佢係回甘嘅嗰個味道，咁啊所以咧小朋友未必中意食，但係如果你屋企嗰個呢人強咧係拍苦瓜嘅咧，
你又可以俾佢試下喎，我又覺得佢應該咧就會中意食嘅。OK， 好味啊！呢一個可以試下，因為咧簡單啊嘛，帶飯都得喎呢一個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食嘢。